西湖第一名園國賓館，沉醉西湖文化，盡享國賓尊貴。咁我哋平價抵嘅住下，高雅高價嘅都住下，拍多啲唔同級數嘅酒店俾大家參考之餘呢，自己亦都開下眼界，享受下。咁啊，打車打到去國賓館，咁未入住呢，就乜頭乜路都未知啦。咁司機阿哥呢，就喺門口放低我哋，門衛得知係已經訂咗房呢，就會有接駁車出嚟送客人到安排入住嘅大樓。咁入住咗之後，客人已經知道邊一棟大樓呢，之後再 call 車呢，就可以直達啦，就唔需要再坐接駁車。賓館位於西湖核心地點楊公堤上，被譽為係西湖裏邊嘅西湖背山面湖，獨攬2公里嘅湖岸線，可以望到蘇堤，雷峰直照。步行呢可以去到花港觀魚同埋蘇堤，咁上條片就行咗啦。咁如果夠時間夠腳骨力嘅話呢，就行晒全條2.8公里嘅蘇堤，直達曲苑豐河。講到呢度呢，個接駁車就送我哋嚟到8號樓嘅大堂，咁一邊影就一邊繼續講。國賓館嘅前身呢係8年前嘅劉莊，劉莊乃晚清進士劉學勳啊，我唔知係咪佢嘅後代呢，去查下族譜先。哎呀，又喺度認親認戚添。好，繼續講。劉學勳耗時8年，1898年至1905年嘅時間呢，去修建呢一座私家園林，咁啊稱為劉莊。後來就合併康有為嘅康莊等園林擴建而成。由著名園林設計大師戴念慈先生重新設計，庭園內建築精巧，格調高雅，佈局大氣，亭台樓閣，院庭長廊，一步一景。賓館係 G20 杭州峰會同宴請外國元首嘅場所，咁亦都係中美聯合公佈嘅草簽地，改變世界格局嘅地方。賓館配有完善嘅會議設施、豪華遊艇、音樂廳、影院、高端 SPA、特色茶居等，讓你專享世界遺產裏邊嘅慢生活。咁我哋攞咗房之後，第一件事呢就上去2號樓對住湖嘅番禺茶莊飲茶。咁酒店呢就安排咗車送我哋過去，不過呢過到去呢就話全場滿座。咁好啦，又翻房。咁而家嚟睇下我哋間房啦。咁間房呢就有個小庭園，咁房間應有嘅設備都有之外呢，就有水果、有茶具同埋龍井茶葉沖茶。又係喺12306嘅高鐵 app 嗰度訂啦，咁個價錢呢就係2673蚊。咁國賓館冇得飲茶啦，咁啱就睇到喺附近呢有一間叫韓百味嘅菜館呢，係做韓幫菜，咁有一個2人嘅套餐係158蚊，咁啊有5個菜式1個羹，哇咁平嘅，咁啊好好奇啦，咁杭州呢邊做呢一個價錢，究竟可以做到咩水準嘅呢？咁曾經有朋友同我講過呢，就話我高中低價都食都住咁話，咁其實我就冇話特定一條線，我一定係要平價或者係高價咁，但係呢，我知道我自己呢就屬於中高價嘅，咁點解會幫襯平價呢？就係想有意外收穫啊，有時係。咁而高價呢，就係耐唔時咧就對自己好啲啦，同埋亦都好想知道呢，開下眼界啊，高價嘅地方啊，或者係嘢食啊，咁啊可以品嘗一下。咁之所以呢，我高中低呢都會幫襯，就係咁解啦。結果呢一餐嘅質素呢，我會話一般。但係如果以158蚊做咗咁多個菜式，做咗咁多嘢呢，服務態度亦都正常唔錯嘅。仲有問我啲菜式如何啊？咁會好唔好啊？做得咁我話以呢個價錢我都無話可說噶咯。咁如果講我自己呢，我就會寧願俾多少少錢去食一餐好啲嘅咯。咁食完飯之後時間還早，咁間房 book 咗咁貴嘅價錢，梗係盡早返去享受下個園林景色同埋打下卡啦。咁我哋入住嘅8號樓同埋另外一棟7號樓呢，呢兩座統稱嘅新樓，咁係後期新建嘅精品酒店。咁7號樓原址呢為康有為故居康莊，現為新中式精品風格。而8號樓呢就係國賓館嘅餐飲同埋公共設施嘅集中地。
咁中菜廳、紫微廳呢，為黑珍珠兩轉餐廳，正宗嘅韓幫菜，獲多年獲評中國 Top 50餐廳。至於西餐廳紅吧呢，就高人氣嘅網紅打卡點，最少預早3日訂位。8號樓咖啡廳主打蒸海鮮自助餐，大堂吧就供應迎賓飲品同埋簡餐，咁同埋健身室泳池呢都係喺8號樓。咁講到服務呢，就唔使講啦，唔係國賓級呢都已經近噶啦。咁揀酒店呢，我就實在誇我自己太會揀啦，揀咗實在太對啦，實在真係好值啊！美翻了，美炸了，封神嘅神仙酒店啊，真係。尤其是第二朝嘅早上嘅自助早餐，個湖畔嘅環境呢，就真係冇得輸。咁幸好呢，我哋亦都坐到剩低最後一張台。咁個自助早餐呢，就真係好豐富。咁啊，本地風味、環球美食樣樣齊，而且喺荷花池旁呢，清晨呢就會釋放出水霧，營造出荷花池上飄飄嘅仙境效果。咁你哋細心睇下我背後啊，嗰個呢就係啲雲霧啊。咁呢個早餐呢，就本來呢可以好享受好嘆嘅，不過又有不過，我又將佢破壞咗啊！我哋係好匆匆，不過呢就好在呢就影咗呢幾段嘆嘅樣，咁但係呢未真正嘆過噶，咁食咗少少嘢呢，咁就個手機個信息呢就響啊，話嗰啲司機已經喺門口等緊我哋接我哋啦。咁皆因呢就係前一晚呢我行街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有一個1日團，咁啊就120蚊，仲話特價呢100蚊添。咁我哋已經係最後一日喺杭州啦，咁諗住哇，仲有咁多地方去啊！好啦，100蚊就衝到咁去啦。咁去咗之後呢，就知錯啦，原來係一個購物團嚟噶。咁都行到幾個好唔錯嘅景點嘅，導遊介紹西湖呢係一個好浪漫嘅地方，連巴士路線嘅號碼呢都叫做一生一世。晴驢位於西湖邊，建於民國，係蔣介石同宋美齡嚟杭州嘅時候住嘅地方。現已被列為浙江省單位文物保護。1937年，周恩來同蔣介石呢就曾在此進行國共談判，係中國抗戰史上寫下濃墨嘅一筆。大華飯店擁有172間客房，裝修風格古樸，位於南山路，地理位置極為優越，出門就係西湖，後門刷卡呢就可以直接進入湖濱嘅步行道。咁經過呢度呢，個導遊就話呢啲屋呢就億億聲嘅，阿馬雲喺呢度都有屋嘅。咁啊，經過雍金池，雍金池位於雍金公園同柳浪聞鶯公園之間，路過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池裏邊有一隻好醒目嘅金牛出水雕像，旁邊有一座石橋。咁有故事呢，就傳說每逢湖水乾涸嘅時候呢，神牛呢就會吐出水嚟拯救百姓咁話。咁呢一個雕像呢，就係《水滸傳》中嘅浪里白條，張順呢喺攻打杭州嘅時候戰死雍金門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行到雍金門碼頭上船。咁喺 catalog 裏邊嘅所有嘅景點呢，原來呢就喺船上面睇嘅。咁就係影到嗰3騰印月。咁啊一路跟住導遊行，咁西湖就真係周圍都係好多人啦。咁曾經有同啲司機哥哥就傾起過嘅，咁佢哋咧表示話而家係平日咧就已經唔算多人噶啦，咁一到假期咧就更加多人啦。佢哋已經習慣咗咧就塞到死噶啦。咁啊之後咧就行埋個錢塘江邊，咁啊開始去購物啦。咁一去購物咧，我哋多少咧就有啲唔耐煩啦，因為仲有啲景點仲未去。咁我哋啊先行離團啦，咁啊自己去埋斷橋殘雪。咁但係都係超多人啊，條橋上邊，咁啊一啲都感受唔到咩浪漫愛情故事啊，只係知道呢人來人往，好多人啊，車來車往。咁啊遠拍下條橋上邊擠擁嘅人啦，咁條橋行1公里去到尾呢，就係平湖秋月啦。咁呢個時候 call 車呢，啲車都比較難入西湖啦。個司機哥哥都打電話俾我哋啊，你等唔等啊？等我先塞入嚟啊，因為要塞好耐先入到嚟啊。你係等我先入嚟啊。咁啊呢個司機哥哥非常之好，咁啊車咗我哋返酒店，攞完行李之後呢，都呢個時候好難叫車噶啦已經。咁啊車埋我哋杭州東站，
咁我話我仲有個東坡肉未食啊，結果咧佢都係同我哋猛咁揾餐廳啦。咁喺杭州東站咧，仲要揾一間好食嘅餐廳啊，幫我哋。咁啊，成個車費都係收104蚊，真係好抵搭。咁喺西湖有兩樣嘢令到我哋好難忘咧，就係呢個司機哥哥啲服務態度之外咧，就係國賓館啦。咁呢一間咧就叫七元，咁係喺杭州東站隔離嗰個萬象匯嗰個商場嗰度，好容易揾到嘅。咁食完咧，行過去隔離就上高鐵返香港嘅啦。咁呢間七元咧就係一間杭幫菜嚟嘅，都做咗30年嘅創意杭幫菜。咁咧佢個餐牌入邊咧都有好多嘢食嘅，我見都好吸引嘅。咁但係我喺大眾點評咧就見到個258蚊嘅2人套餐，都係好多嘢食，都係好吸引。咁咧個頭盤咧就已經有3樣嘢食啦，咁再加5個熱葷，咁啊買咗呢一個。咁先嚟頭盤，3樣嘢：桂花香燻鱸魚、鵝肝黃肚塔塔同埋素鵝。咁個鱸魚咧個汁咧好惹味啊，好好食。咁3樣嘢都係好好食，好滿意。咁第二個上咧就係呢個石鍋海膽豆腐。咁咧上咗呢個之後咧，佢就想我哋咧喺大眾點評幫佢寫點評啦，就會送2杯酸梅湯。咁我咧就肯同佢寫，因為試埋呢個豆腐都係好好食嘅。咁咧通常我唔係咁肯同人哋寫點評噶嘛。咁係好食就係好食，我就肯寫啦。咁呢2杯酸梅湯咧又係好濃味，好好飲啊！唔係話送嘅咧就求鬼奇啊咁樣。咁到個主角出場啊，就係我呢10日嘅旅程裏邊咧係爭呢個未食啊，深深都念住想食呢個東坡肉。咁呢個食到我豎起個手指公。跟住就係個新泰黃魚燒年糕。咁呢個咧就可能口味問題啦。我哋覺得般般啦，同埋真係太多嘢食啊，食唔到咁多啊。咁另外咧仲有個鹹肉菜飯啦，咁就碟菜就影漏咗啦，食完先記得影啊。咁就係呢一間，認住呢一間七元。咁俾多100蚊啦，比起上一間韓百味咧158蚊，呢間咧就258蚊。咁樣樣都好似樣咯，我就啱心水啦呢間就。咁你睇下咪非常之方便啦，食完行出嚟一個曲尺位，一望就已經見到杭州東站。咁七元呢個商場就萬象匯啦。咁到咗杭州東站，咁一路影佢嘅宏偉建設咧，就一路講下呢個旅程嘅總結啦。咁杭州咧就以千島湖開頭啦，西湖作結尾。咁西湖雖然人多車多啦，咁但係仍然都有佢嘅吸引力啦。咁有人1日極速打卡就完啦，咁有人2日3日舒適經典漫遊啦。咁而我哋咧就可以1個星期都唔嫌長嘅沉浸式深度遊都會好中意嘅。咁少住幾日咧就別有另一番心境。咁中間以3個江南水鄉，但有住唔同嘅氣質。南潯咧就富貴感，烏鎮就歷史感，西塘咧就用真實感或者係生活化嘅詩意。咁但如果我自己真正喜歡嘅咧，我會選南潯。我覺得會係生活化嘅詩意用喺南潯咧就更加貼切咯。咁分咗9條片，呢一條片係最後一條。咁浙江嘅美咧就遠遠都唔止呢一啲地方。咁咧喺呢度祝喜歡旅遊嘅你咧，每一程都旅途愉快。咁提提大家先，記得點個讚至走。